咪諗住手？佢想攞彩咋，佢想攞彩啊！我喺呢度就話我攞彩，我喺嗰度又話我喺後邊，你想點先？我冇話你喺後邊啊！我冇話你喺後邊啊！企喺度啊！嗰度認得你，我都認得你啊！我而家喺度，點啊？我嚟咗啦！企喺度啦，企喺度啦，咁得啦，收聲啦，望前面，望喺度啦！你嚟呢度同我鬧交啊！鬧乜你哋交？我喺度鬧緊梁振英啊！我喺度鬧緊梁振英啊！俾個頭盔佢啦！俾個頭盔佢啦！你而家先過嚟做乜嘢啊？因為有你個朋友叫我過嚟，我咪上前咯。嗱，唔係唔使，我哋抗爭唔係好似你咁兒戲。咁你帶咪你都我哋抗爭唔係好似你咁兒戲。點解你逼我帶？因為你要上前啊嘛，你唔係逼你帶，你要上前啊嘛。你唔中意帶，即係唔想上前咯。唔想上前，唔想上前要戴頭盔，上前要戴頭盔保護你。我哋係真正抗爭，唔係出嚟影張相行翻轉頭。真正抗爭可能會俾警察打中頭，多謝我就唔該戴翻個頭盔，咁樣戴翻頭盔。冇啊，高個眼鏡保護唔到你啊！咩高個眼鏡？你講咩高個眼鏡？唔可以逼我頭盔㗎嘛？唔係逼你啊！你出嚟抗爭啊！你俾個圖我，你俾個圖我。好，揸住唔該，揸住幾長命咁啊！唔係做樣啊，保護自己啊！呢個咪你所謂高個眼鏡啊？戴啦！佢唔戴喎，唔好搞佢，唔好搞佢啦！得啦，佢話唔戴，佢話唔戴，佢用呢個方法做個真正抗爭者，唔會發生事嘅時候即刻鼠咗喺後邊。得啦，你自己再衡量個安全。我哋唔係出嚟玩泥沙。我新界東北俾人告3條罪啊！講嘢。咩新界東北啊？而家講山東街啊！新界東北，搞清楚未啊？我一日拉，我一日拉。而家影住你啦，數你嚟，數喺上面做乜嘢啊？你數喺上面做，而家你企喺度唔好出聲咪得咯。我先嚟啫。你企喺度收聲啦！你唔係鬧警察，你鬧我。我咩鬧你？我警察，你鬧我。你想上鏡啊？你唔係鬧警察，你鬧我。段片頭先上鏡，我本嚟喺後邊收聲。你哋叫我上嚟嘅，我先上嚟。嗱，段片頭先影住，我係叫佢戴頭盔，我係第一個叫佢戴頭盔。呢度所有記者，我係叫你做個真正抗爭者啊！不嬲都係抗爭者，我冇所謂，都係拉，我都唔係第一次。唔係要俾人拉啊！唔係要俾人拉啊！你想點啊？你俾人拉，頂住咯，頂住咯，佔領咯，佔領嘅時候警察咪會過嚟打人咯。你走啦！全唔係咁諗啊！咁得啦，收聲，唔好講咁多，揸住個粉繼續，收聲。你嗌得啱唔啱？你嗌得啱，我咪跟你咯；你嗌得唔啱，我咪唔跟你咯。我要真普選，我要真普選，我要真普選，我要真普選。廢除功能組別。嗱，係啊，一齊嗌啊！廢除功能組別。點解其他人唔跟你嗌？你跟我一齊嗌先。我有跟你嗌，嗌咗啦。我多謝你。咁得啦，繼續啦，唔好嘈交啦。我嘈交啱啦。你唔要，你真係唔要嘛？你危險㗎啦！我提醒咗你。你再講啊！我提醒咗啦，你自己一陣有咩事，自己小心啦。佢應該都要用㗎啦。你俾咗個盾我啦嘛，我有個盾啦嘛。得啦，唔好打我，痛啊！